喂，去唔去海濱啊？喂，仔，去海濱啊？係嘛？誒，哇！仆街爭啲炒車，屌你啊！係唔係啊？依先係啊嘛！咪掹啲咁。嚇？喂，行啊，海濱啊！有放屁啊你？我早咗喎。嚇？8點幾夠啦，半個鐘頭來回。好似用頭先嗰出圖好快㗎咋？牛仔！用頭先嗰出到半個鐘頭來回海濱好快㗎咋，半個鐘頭得㗎啦。頭先我出去話來回喎，半個鐘頭來回喎，海濱冇咁快㗎啦。係嘛？話依絲汁，唉，失望透頂啊你！食。嚇？講乜？聽唔到？呢度唞下？唔使係嘛？到咯喎，轉埋個彎就已經到啦。你唔得啊？哦，呢度唞下，我唞下啦就。我明你意思啦，仆街。啲女都走晒啦，呢個時候。仲留喺度，你頭先見有兩三個。